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㗎妹日常》。今日嚟到西貢呢一度啊，因為準備出海啦。今日唔係跟安船長，今日咧我係跟阿健船長。咁咧，因為我哋今日咧準備去釣墨魚啊，好耐冇喺呢一邊出過海釣墨魚同埋釣魚。希望咧我今日嘗試會用下啲假重，會釣到一啲特別嘅嘢啦。我好想釣到石狗公同石蟲啊，希望唔係我嘅夢想，同埋希望一人掟翻一隻墨魚翻嚟就好啦。咁而家喺度等緊啊 Ken 船長準備帶我哋出發啦。原來都有一段時間冇嚟過呢一個西貢碼頭啦，梗係欣賞下啲風景先啦。順便又八下呢度啲海鮮船先，唔買都睇下啊嘛。見到呢度啲海產好開心啊，好多種類啊，希望我哋會釣到咁大隻嘅墨魚啦。呢日陽光充沛啊，睇到 Ken 船長開行 turbo 咁樣嚟接我啦。今日啲水呢唔係太濁又唔係太清，咁應該希望係好景啦。早晨啊！我準備上去啦。哎，早啊！享受一下西貢呢一邊嘅海風先，好耐冇嚟呢一邊啦。不過今日似乎真係得一兩滴雲咋，準備曬死㗎啦。又係途經呢一個塔仔啦，我試過幾次爬獨木舟嚟呢度玩㗎，睇下今年有冇機會再爬獨木舟嚟呢度先。如果有力爬埋去呢度就好啦。呢度幾個窿好得意啊，唔知咩名呢？呢度Ken 船長準備帶我哋喺呢一度第一個釣點試下睇下有冇墨魚喎。Ken 船長都忙於整理，有咩好嘢啊？哇 Ken 船長有嘢請我食啊！今日大福餅啊，發達啦！睇下先，哇，係大廚整㗎，即刻。首先影下攝影師釣墨魚嘅英姿先，睇下 Ken 船長就知，可能佢覺得未係時候。Ken 船長話有啲 feel 啦，我哋已經磨咗1個鐘鬆啲啦，希望真係得啦。我哋今日話個目標就係破龜啊！睇下攝影師都好努力啊，我都喺度玩緊假重㗎，加油啊！我準備食雞髀啦。Ken 船長話佢釣到先可以食，所以佢應該唔使食，唔客氣啦。暫時啲魚食 lunch， 所以我都食 lunch 先啦。哇，好好味喎隻雞髀，邊度買㗎？我自己整㗎，係呢個土匪雞，用咗啲咖喱粉啊、辣椒粉啊、麻辣粉啊，整咗出嚟好好味。帶嚟咧冇魚嘅時候咧，食呢啲咧真係精神為之一振，好開心。頭先啊 Ken 船長話有一下 feel， 但係之後佢就冇晒聲氣啦。我就咁難得嚟到西貢咧，除咗釣魚之外，真係可以喺度嘆下，睇下啲風景，好舒服喺度。睇埋無面超人。我用蝦咧玩咗陣都冇，而家決定試下玩呢啲假重啦。希望釣到1條我都好開心㗎啦。平時好少用呢個方法。我自己覺得用呢啲假重釣魚咧特別難㗎。不過好彩我都試過用佢哋嚟釣過幾條魚仔嘅，希望今日都有收穫啦。終於都係要轉位啊！離開呢個地方好靚，出邊個海。轉咗嚟呢一個地方，睇下呢度有咩環境先。我個心喺度諗緊，就快可以嚟呢度釣屎桶就正啦。哎呀，我哋又係以為中啊，原來原來又係歐石啊！慘啊！慘啊！好，爭少少，耶！破龜啊！好開心啊！
釣到呢一個啊！呢個係正嘢嚟噶，超開心啊！啱啱嚟到呢個新釣點啊，係 Ken 船長帶我哋嚟噶。好嘢，我破龜啊，各位！阿攝影師同埋阿 Ken 船長就要捉到你啊！哇，係就要加油啦！好，收埋佢先，好開心啊！好，可以翻屋企啦！好嘢，好嘢！好開心啊！真係釣到啊！我釣到咁細個。哇，係幾經辛苦啊！攝影師終於都釣到佢嘅第一條破龜魚，石狗公一條。大廚已經訂咗噶啦，呢條石狗公，哇，好靚啊佢，恭喜你啊！好，至於 Ken 船長呢，仲喺度打緊龜嘅，加油啦 Ken 船長，快噶啦佢話有魚肉喎，哇，好犀利啊！攝影師又中啦，究竟係咩魚呢？嗱，而家阿 Ken 船長都係打緊龜啊！咦，係咪真係中啊？哇，咁開心，有下啲出 Jack 嘅聲喎，呢度好難得喎。咦，哇，咩嚟㗎？哎呀，林哥！唔係啊，狗棍啊。狗棍啊！係唔係啊嘛？唔係林哥唔啊！係啊，狗棍嚟㗎應該。肯定，睇下佢鬥雞眼㗎喎。唔係喎。嗱，各位師兄睇下呢條，應該就係狗棍啊！狗棍咯。哦，原來狗棍仔狗棍啊可以滾湯喎呢個。細到咁都好啊！咬人嘅好衰嘅。小心啊，小心啊！恭喜你啊，叫到狗棍魚啊！追，好，拜拜！哇，影都冇啦，已經犀利，好犀利啊！睇下個竿頭，好犀利啊！攝影師，你加油啊！不過你唔好諗住係幾斤重啊！都有啊！真的，究竟係咩魚？哇！咩嚟㗎？沙腩啊！恭喜你啊！第3條魚啊！我頭先釣到條魚真係珍貴啊！係啊，真係好珍貴啊！呢條係沙腩仔，哇，好叻啊你！好嘢！勁啊！領先啊你而家，犀利！哇，沙腩啊！嚟西貢釣魚最緊要就係有嘢食，因為往往會打龜嘅。咁我而家休息時間，自己喺度食飯團啦。好好味啊個大貨，好開心啊！多謝你啊，支揸大廚。Ken 船長同攝影師就鍥而不捨咁樣繼續努力。哇！見到好大隻水母啊，好似係呢邊先有水母喎。好靚啊隻水母！咦？呢條咪沙華妹。係啊，沙華妹啊，真係沙華妹啊！放翻條沙華妹山路先。好耐冇見過啦，沙華妹。哇！好犀利啊！今日原來今日咧大豐收。係咯，有人大豐收。4條。原來今日大豐收係。攝影師有4條，我就有2條，而阿 Ken 船長呢，就係帶隻龜手，都好開心啊！今日舒服嘅風景，好啦 ，say goodbye 啦，慢動作鬆人，走啦！哇，諗住係收工噶咯喎，攝影師你又釣條咩魚上嚟？啊，好抽喎，好大條喎，唔係呢一條做，係啊，犀利喎，咁勁嘅，犀利啊！頭先我都 feel 到我咁樣玩時震嘅，可能就係呢條啦。終於都上咗嚟啦！呢條好食嘅，係啊，呢個好食噶，煎咗佢。哇，恭喜你啊，勁啊，5條啊！咁嘅絕路你都可以有5條。睇下 Ken 船長。佢真係打龜啊！到最後竿都收埋啦，睇下執得幾整齊。不經不覺黃昏，準備走人啦。嚟到西貢呢一度釣魚呢，漁獲唔多，但係呢帶住美好嘅回憶離開。最開心就係一陣間上返去西貢市呢，可以揾埋食先至走啊！我相信下一次跟 Ken 船長出去呢，就會係揾屎桶噶啦。等我啊，屎桶，我會返嚟㗎。今日真係辛苦晒 Ken 船長帶我哋出海玩啦，多謝你啊！
好啦，又係收工嘅時間啦。咁啊，今日我哋咧釣得嘅魚唔多。我自己咧，其實我今日係釣到2條魚㗎，一條就係沙灣啦，第一個釣到嘅人啦。其實第2條我係釣到條呢毛小丑魚啊！哎呀，咁我大為震驚咧，即刻咧就當然唔想拍啦，快抌翻佢落海啦。咁啊，好彩佢都唔係好重傷，希望佢 OK 啦。咁啊，而家咧難得嚟到西貢咧，梗係遊下先走啦，四圍八下，睇下呢度有冇啲咩新鋪，都好耐冇嚟過行呢一個街啦，兜下先喺度。揀咗食下呢一間平靚正嘅文仔麵店。我鍾意食佢呢一度嘅牛筋啊、水餃咧都好味㗎，佢哋啲麵質咧好似特別彈牙咁㗎，所以都推介下俾大家。如果離開咧平平地食返碗呢啲麵先至走，的確係唔錯㗎。睇下啲牛筋幾靚，水餃又大大隻，真心推介俾大家㗎。喺呢間小老婆，我上次嚟咧都嚟過呢度買啲蛋糕仔啊。咁佢其實好抵㗎，1蚊1粒，可以椰撻仔啦、蛋糕仔啦、麻薯波波仔啦，1蚊。頭先我見到有位小姐買2粒，真係2蚊。原來香港而家1蚊都仲可以買到嘢㗎，試下好唔好食？我上次食一樣啊，好香脆啊！記得嚟幫襯下呢個小老婆。好啦，今集差唔多啦，好多謝大家收睇啊！鍾意呢條片嘅呢，請 CLS 我哋一條片，同埋 subscribe 我嘅頻道啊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